大家好，我係農村公路黃福廊小學嘅黃子涵啊。呢個就係我編嘅一個遊戲，然後佢嘅名字係太空大戰。然後我哋可以睇到呢個係我用 Scratch 編程嘅。然後我哋介紹幾個代碼。呢個係我哋玩家操控飛船受咗傷，然後俾大家睇一下，你睇就會呢樣閃一下。之後咧，我哋就睇下呢個敢死隊。點解呢度會點知道演場咧？因為呢個敢死隊佢唔係自己本體去撞擊我哋玩家嘅，佢係靠攏自己，然後自己係隱藏企嚟㗎。然後你俾大家示範一下睇一下。然後佢哋睇到呢度係我哋嘅血條，然後我哋受咗傷，而呢度就會求。呢度係過渡階段，呢度就係敢死隊啦。我哋寫後呢個飛機就爆炸啦，拜拜。